狩獵須寒貧，虎豹豺狼任我欺啊！只為家貧而狩獵，靈山之內啊！可思為也！哎呀，好多鵪鶉啊！樹下的鵪鶉喧叫亂啊飛，鵪鶉之報正合我心意，我即是要射他兩三對，大夜返歸，燉下幾支合時宜，我妻常佢煲胎已啱晒。我練強弓不離戰我西蘭火過，呢個大好事機，哎呀弊！鵪鶉飛入了叢林我追，我決難要離，追！好戰法，好戰法啊！我獵得幾隻鵪鶉，呢份我老婆就有得吔。等我挑起擔柴枝，立即回家把鵪鶉殺，鵪鶉殺。哎呀，乜點解野嶺荒山有蘇蝦仔喊嘅吓？奇怪喎！哎呀，乜真係有個蘇蝦仔喺度啊？陰公咯！係邊個掉個細路仔喺地下？等我嗌人領翻佢至得。哎呀，喂！你哋邊個唔記得個蘇蝦仔，快嚟領翻佢啦喂！喂！你哋邊個唔見得個蘇蝦仔啊？快嚟領翻佢啦喂！冇人應嘅，呢回冇辦法就冇辦法，不如我抱佢回家。免至佢喊到就口默默，救人一命勝造七級浮屠，好心自然有報應，好報應。哎呀，唔得，事關我老婆，佢正在就身懷六甲，若抱個蘇蝦翻去，一定就俾佢將我指責。不如我將佢就放回地上，等你揾個第二位嘅過路客好啦。嗱，對唔住啦，蘇蝦仔。嗱，唔好喊，乖乖地啊！
我見你咁凄涼，我又何忍心狠手辣呢？唉，都冇啦。冇喊冇喊。睇你生得都算係又肥又白，呢抱起你就笑。哎呀，我讚咗你兩句啫，你當堂賴濕我衣裳就一大笪。連你嘅衫仔都濕清光。好啦，等我同你抹乾件棉衲件棉衲啦。咦，咩嚟㗎吓？有包嘢嘅？哎呀，咪血書！哎呀，睇下寫咩嘢得？懇求善心人，將我從情鑑。母親蒙災難，忍濕氣親生，乞望發慈悲，收養小兒男，改名無終生。永記良災難，願兒長大後謹記仇如山，為母報深仇，務要殺權奸。罪魁是張松，血債要用血來還，血債要用血來還哎呀，這血書字字真係血淚斑斑凄涼之事我最同情，素來合意行為，豈可為一旦好啦，先行收養呢條小生命，養育責任，再勸妻子承擔返屋企，唔好喊，唔好喊。